你哋嘅全力㗎。好，大家好啊！好啊，歡迎嚟到咧呢個論壇劇場嘅男優啊！呢個論壇劇場咧，顧名思義咧有得論，有得彈嘅。咁咧，我咧就係你哋今日嘅 Joker 丑角，我叫阿 Key。好，我有啲緊張，可唔可以壓啲掌聲聽下先？好，多謝你哋啊！咁咧今日咧，我哋咧會有好多唔同嘅互動嘅。咁但係咧，不過咧喺互動之前咧，我有個人要介紹俾你識。第一就係我阿 Key 啦，第二個名叫做吳聚財。一聽到個名都知道係唔係好聚財啦。佢姓吳，即係叫吳聚財嘅嚇。咁咧佢咧本身係一個退休嘅男人嚟嘅。一退休嘅男人面對生活好多唔同嘅情況。變咗30歲嘅退休咧？唔係我嘛，吳聚財係另一個男人 ，OK， 咁我會介紹俾你識嘅。我想問下先，統計下先，呢度邊一個咧係未退休？拍手掌，未退休嘅。我睇呢部拍手掌，佢幾幸福咧，佢已經退咗休啦呢個嚇，好幸福嘅 OK。咁咧，但亦都有啲朋友都係已經退咗休㗎啦。我相信咧退休嘅生活咧，其實咧會有啲快樂，亦都會有啲困難。咁所以咧今日咧呢個城市論壇劇場咧，就係透過呢個演出，幫我哋咧去諗一諗，究竟退休人士嘅生活我哋點樣可以面對，或點樣可以幫佢哋。OK， 咁咧，所以咧開始前咧，我就需要咧有啲嘢要事先聲明。第一樣嘢咧就係咧喺呢個劇場裏邊咧係唔可以食煙嘅，同埋唔可以食嘢嘅。咁我見到大家冇食煙啦。不過咧同埋呢個劇場咧，除咗啲授權嘅人士咧，即係譬如呢位姐姐啦，同埋呢位哥哥啦，可以影相之外咧，其他朋友咧唔好意思啦，請將你嘅相機收埋先。放心，一陣咧我哋嘅演員咧會俾你任影㗎。索吻都應該 OK 嘅嚇 ，OK 都可以嘅，係咪？哇！呢個姐姐，索吻啊，等好耐啊，咁樣 OK，anyway，OK 咁咧，同埋咧呢個過程裏邊咧，希望咧請你大家咧將你嘅電話咧校去震機，同埋咧叫做冇聲嘅模式，係啦，因為咧過程裏邊咧突然咧，因為我哋耳機好近啊，突然咧響電話嘅時候咧，譬如我咦發生咩事？我以為係個 Q 嚟嘅 Q 位，要做其他嘢 OK。咁咧，同埋咧，你哋咧今次咧唔止係演員咁簡單嘅，唔係觀眾咁簡單，係演員嚟嘅，係觀眾加演員。顧名思義個名加埋就叫做，冇錯啦，就係官演員啦，非常之好啦，官演員。所以咧，先你睇咗先，之後咧有機會成為演員嘅。同埋咧，我需要同大家去做一個少少嘅拍手掌儀式，呢個儀式係好重要嘅，聽住我。可唔可以一齊拍拍先？1、2、3，再齊少少就得。1、2、3，冇錯啦！一陣呢個場嗰個演出咧，有時係會停頓嘅。停頓再開始嘅時候，就需要你哋呢個拍手掌嘅魔法能啊，先至可以再重新開始嘅。咁咧，而家咧事不宜遲啦。究竟吳聚財係一個點嘅人？係咪好似我30幾歲咧？定係已經係50幾60歲咧？我唔知道，係啦。係咪好似呢位哥哥咁靚仔咧？定好似呢位哥哥咁有型咧？唔知道。咁咧，而家咧，我哋開始嗰個去片密碼先。1、2、3，好，去片。
見過喎。唔喺度啊，仲出緊租。各位，我叫吳聚財，個個都叫我做500㗎。我退咗休啊，5年㗎啦。唉，今朝起身，迎接新嘅一日。而家冇乜嘢好諗㗎啦，淨係想同啲屋企人開開心心過每一日，做自己中意做嘅嘢。啊，今日咧，我有件事一定要去做嘅，你知唔知係咩事咧？等我話俾你聽啦。我今日咧要搭車去尖沙咀買翻條六合彩。點解要去嗰度買？你知唔知啊？唔知，我話俾你聽。因為我上次喺度中咗幾千蚊啊，嗰間投注站老禮我啊嘛，所以我一定要去嗰度買嘅。啊，不過諗下，咦？點解我今次要咁早起身咧？真係投注站都未開門嘅喎，真係又係。哇！不過諗啦，死啦！喂，邊個喺廁所？喂，喂！老豆啊，阿芝喺廁所啊。喂，快啲啦，急尿啊！喂！咁都冇計㗎，受下大家。唉，你知年紀大急尿好難忍㗎啦，你知。唉，煩啫。哎呀，阿爸，你唔好坐喺度得唔得啊？我揾緊我部 iPhone 啊！你坐喺度，我點樣揾啊？唉，話時話啦，你以前都唔係呢個時候起身嘅，依家咧就真係，唉。喂，你個 iPhone 點嘅樣㗎？使唔使我幫你一齊揾啊 iPhone 喎。咩色㗎？好大個㗎？嚇！依家新，唉，唔使啦，唔使啦，唔使啦，你只會越幫越忙㗎咋。你坐低揾個地方，我睇你唔到就 OK 啦嚇。真係。啊！你冇嘢係嘛？有冇事啊，老婆？小心啲啦。老公啊，你可唔可以話阿爸啊？大佬咁早起身，晨早流流咁大支，你坐喺度懶關心埋㗎。咁我冇計㗎，你兩個加埋100歲啊，少句啦。你而家係咪唔理我啊？咁又唔係。喂 ，iPhone 真係對你咁重要咩？家嫂啊，你冇咗個電話好唔方便㗎。你估唔使做啊？你大咗肚，又擒高又擒低，你小心啲啦，我仲驚過你啊！你真係當我唔使做㗎？阿子一個人揾食啊，邊掂㗎？阿芝又就嚟升中，阿 B 又就嚟出世啦，奶奶又揾得雞碎咁多，你又冇嘢做，第時阿 B 出埋世，負擔就好大㗎啦，阿爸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啊，我乜都唔知啊，其實我乜嘢都知。阿子打份牛工啊嘛，我又冇俾好多書佢讀，我盲字都唔識多個嘅。阿子得個13歲讀緊中1，我都唔想退休㗎，我都想繼續做嘢㗎。咁咪係但係咯。我做開地盤幾廿歲，邊有人請我啫？而家仲唉，我又唔係叫你去揾啲乜嘢做，我淨係想你可以揾一啲有建設性嘅嘢去做下啫。我見有啲男人退咗休之後都會做下義工㗎，好似九巴啊、煤氣嗰啲都會有㗎。總之就唔似你而家咁樣咯。不過我係男人嚟㗎，我係一家之主嚟㗎。以前喺做嘢嘅時候都唔知幾多人跟我揾食，要我唔使錢去幫人，你都好難啊！你啲脾氣咧就同阿志一模一樣㗎啦，都唔知係咪每一個男人都係咁嘅咧？唔知喎我。我費事睬你，啊我都要揾我個 iPhone。真係麻煩啫，都咁㗎真係。阿爺，我用完啦，你係咪用㗎？唉，你用啦。喂，你沖涼都沖咗幾耐下喎你？啊，好煩啊！咁嘅態度都得。少句啦。煩啊，唔制啊！我呢個係習慣嚟㗎啦，仲喺度講我。算啦。喂，點解我唔知你有呢個習慣嘅？夜晚沖涼唔得嘅，係都要日光日白都去沖涼，仲話我唔啱添。我以前都係咁㗎啦，不過你而家越嚟越早起身，所以先唔知啫嘛。咁我從來都唔知喎，真係。嗱，你又早起身啦，諗下，而家你退咗休之後，簡直就好似喺間屋度不停係咁喺度坐。
不如你揾啲嘢做啦。嗱，我見嗰啲阿伯，佢哋喺公園度捉下棋，聽下收音機，咁咪幾好咯。你學下人哋啦，你唔喺間屋度，我覺得家都會大啲啊。連你都同我講啲咁嘅嘢，你咁細個你識鬼咩你？得啦，唔好嘈啊！個小仲用唔用㗎？唔用佢啊！你咪用咯。我成13歲㗎啦，都冇自己嘅私人空間。嗱，我又要讀書啦，又要用電腦喎，你叫我點啊？間屋係咁大㗎啦，我有咩辦法啊？我哋一家人嚟㗎嘛，分唔分咩私人空間啫？真係俾你識我真係。你覺得而家仲好似以前咁嘅時代啊？成10幾個人逼埋喺咁細間屋度啊，勾到死啊！係你翻學啦，唔好講啦，唉。阿爸你，我電話啊！老公啊！阿爸，我唔理啊，你同我搞掂佢啊！收心啲啊！唔好整親啊！小心啲啊！喂，你睇你個女啊，越大越難教啦，點搞㗎？老豆，咁有時佢講嘢又唔係錯晒嘅。係咧，有啲想同你講啊，老豆。你唔係趕住翻工嘅咩？好快幾句啫。咩事啊？咁其實咧，你知啦，而家咧我啲 friend 話前幾日同我講過，啱啱同你講啊。有。佢好似話咧，而家啲長者屋嗰啲申請咧好方便好快捷，又可以揀翻同區幾好。